阿 Sir，咩基因啊？點解基因可以決定特徵嘅咧？咁我哋今日就用1分鐘時間咧，同你拆解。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咁喺遺傳呢課咧，我哋學過一樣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基因咧，其實係位於我哋嘅染色體上邊嘅喎。咁如果你將嗰條染色體不斷拆開嘅話咧，我哋就會發覺其實我哋嘅染色體咧就係由我哋嘅 DNA 同埋我哋嘅蛋白質纏繞盤曲而成嘅。咁如果再繼續拆開嘅話，我哋就會見到一條完整嘅 DNA 啦。咁喺我哋嘅 DNA 嗰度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分咗做兩大嘅區域。第一，我哋叫做編碼區，就係上邊紅色呢啲位置。咁咩係編碼區咧？其實編碼區就係一段製造完整蛋白質嘅鹼基序列，亦都係我哋所知嘅基因啦。所以我哋可以咁講，就係上邊呢啲編碼區其實就係基因 A、基因 B、基因 C、基因 D。正正因為我哋有唔同嘅基因，咁所以咧就可以整到唔同種類嘅蛋白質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除咗編碼區之外咧，亦都有啲灰色嘅位置，我哋就叫做非編碼區。佢同蛋白質嘅合成咧係冇關嘅，但係佢對基因嘅開關啦、基因嘅調節係息息相關噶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學咗咩係基因啦，下堂再見。